喂，入去啦，入去呢個小鎮啊！呢個係今日我哋嚟到美林湖，呢個係阿那亞藝術中心喎，但係我哋而家入到嚟小鎮呢度啦。今日我哋嚟到係花都呢個九龍湖嘅阿那亞小鎮，好太陽啊！今日星期三嚟嘅，但係園區都唔少人，一個好 chill 嘅地方啊，好休閒。跟住又可以又飲食啊，行逛逛，跟住又可以影相。哇！有個好大嘅一個聖誕樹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花都呢個中女嘅阿那亞九龍湖呢個景區入邊，最近一個網紅嘅小鎮打卡，好多打卡點啊呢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因為臨近聖誕啦，所以呢度嘅聖誕氣氛好濃烈，你可以見到我身後呢棵咁大嘅聖誕樹。咁啊，夜晚我相信有燈飾之後咧，呢度會更加之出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嚟慢慢逛下，睇下呢度有啲咩好玩好食打卡嘅點先。Go！我哋嚟呢個仲喺度修葺緊嘅一個教堂，一個半成品教堂，入去睇下先啦。會唔會有啲危險？你唔好話佢又係有啲感覺。唔知幾時先至起好咧？起好應該呢度會好出片啊！嚟啦，我哋嚟食一個下午茶。呢個咧就係貝果個三文治咁樣啊，佢有好多個款式啊！哇，你真係選擇困難症都麻煩啊！有好多水果口味嘅，然之後咧我就揀咗呢兩款，一個係呢個無花果火腿，咁呢個咧就係煙三文魚，呢兩個係有肉嘅。這個咁啊，呢度仲可以用嗰個門票嚟抵扣，啱啱好呢兩份嘅話咧，呢個無花果就45，呢個三文魚40，咁啊仲有剩嘅話就買咗一杯飲料，好抵玩。開食。試下呢個煙熏三文魚先。哇！都好多塊三文魚喺度。因為我而家好餓，所以好味。大啖睇啊！同埋上同個味道，唔錯。跟住如果你用門票嚟抵嘅話咧，可以抵扣嘅話咧，係好抵嘅。咁正價嚟買嘅話咧，就係40蚊一個咯。真係唔識。40蚊咁大嚿都抵啦。係啊，嗱你睇下，可以睇下佢三文魚都有成3、4塊喺入邊嘅 ，OK 嘅。跟住呢個就係都係我嘅最愛之一火腿啊！佢仲加埋無花果，因為火腿本身係嗰個風乾火腿咧比較鹹嘅，無花果就香香甜甜，啱好啊中和翻嗰啲味道。
哇！因為佢再加咗啲芝麻菜喺度。誒，呢個好味。關注探訪兄弟，吃喝玩樂冇閉翳。